歡迎大家又回到我的頻道，然後還是我們這一位特別嘉賓從香港來的，通靈之王的前三甲，而且他跟我的背景很像，都是做通靈這一個，然後他還有特別之處，就是比如說他會講天語啊之類等等的。那麼上一集呢，我們就講到我們的 Deb 師傅來馬來西亞是有什麼樣的一個計劃，然後呢，他可以再重新講述一遍自己的背景。來，歡迎。好，咁我就講一講啦。其實有好多人話我天語識講天語，以為天語係一個溝通嘅語言，或者係同神溝通嘅語言。其實呢，我就唔想將我嘅課程，所有嘅課程呢變得好神化，而你覺得哇好神化，吸引你一個虛榮心過嚟，我唔會咁樣講。我只係同你講話，天語只係一個工具，我通靈嘅一個工具，令到我嘅狀態，令到我發出嚟嘅波頻、頻率、光線、氣場係唔一樣。所以呢一個天語唔係一個叫做溝通語言，係一個工具，一個方式，一個方法。呢個方法係令到我最快進入狀態嘅。而有好多人就話我亂講嘢，或者佢覺得佢自己求其講幾句説話，人哋聽唔明，佢就會覺得我都識天語。天語唔係一個語言，天語更加唔係亂咁講。其實再深入嘅課程，我喺課程入邊呢，我講天語，你帶住一個腦電波探測儀呢，其實你個腦電波係浮動。我哋能量係可以喺科學論證到出嚟，而唔係你覺得你亂咁講就講到，你做到表面嘅功夫，但係未有實質嘅效果。即係咩意思呢？我都識煮嘢食嘅，我都可以煮到好似米其林5星級大廚煮出嚟，但係味道一定係唔一樣，冇佢嘅神韻。呢個就係能量啦。我明啦，就好似拎住嗰兩支鐵咁樣，即係擺去，即係我哋每個通靈嘅人都有自己嘅工具去通靈。就好似譬如話我嘅話係咪？我會定住咗喺度，然之後放空，跟住心冇雜念。學你講嘅冇慾望呢樣嘢，然之後係定住咗喺嗰度望住一個地方，跟住就咁通啦。所以我係唔可以轉嚟轉去，或者俾人干擾嗰啲咁嘅。所以天語其實係差唔多係一個工具，俾你達到某種頻率去即係交流呢樣嘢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咧你可以咁樣理解。如果簡單嘅方式，如果再深入去講咧，就係天語每個人都會有腦電波，或者我哋每個人都有邏輯嘅思維啦，或者靈性嘅思維啦。呢一個係我哋科學入邊、生物學入邊有講過，我哋有邏輯思維，左腦邏輯思維，右腦係靈感思維。咁如果我哋要去通靈嘅話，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要覺察到自己嘅心。如果一個人冇心嘅話，你都唔知道你自己嘅位置喺邊度，你根本你就會迷茫。睇到嘅嘢係有人話通靈，我睇到好多畫面。咁我又想問，你又點樣論證呢啲畫面係真嘅呢？或者係會發生呢？咁當然啦，你睇到你就深信㗎啦，會覺得係㗎啦。但係有好多人都會因此而做錯決定，啱唔啱？咁所以呢，我哋要去通靈呢，可能通靈呢兩個字非常之簡單，但係我哋要得到嘅可信性，我哋要得到嘅準確性，同埋我哋點樣可能放低慾望，慾望屬於我哋嘅邏輯思維。咁如果我哋喺用邏輯思維嗰啲，唔係叫通靈，嗰啲叫分析。所以我哋通靈呢係冇任何理據或者依據去支撐我哋嘅答案。我感受到，我見到個答案就講個答案出嚟啦。我憑乜嘢去分析？我要諗啲乜嘢呢？我見到個答案啦，我已經知道個答案啦。咁我冇辦法分析，分析嗰啲係慾望喎。當我分析嘅話，我就會越想越多，因為慾望呢樣嘢係永無止境，跟住就會做錯決定。所以係一個狀態，而唔係一個講呢句説話係令到你覺得我叻啊，我識講啊，其實係兩回事。其實我覺得人同人都有頻率，咁當然你有經常打坐，又或者經常接觸啲靈學嘅嘢，你多多少少都有直覺咁樣嘅嘢。但係好多時候，我覺得通靈係有分階級。有好多人唔明有個靈同佢講嘢，呢個就係通靈。其實真真正正我覺得比較高級
或者比較有層次嘅通靈啊，其實係可以自己控制呢樣嘢，唔係話其實揾靈傾同佢哋。即係降低自己嘅磁場去同佢哋接觸好容易嘅啫嘛。你同我講咩去瞓3日啊，都可以即刻學識通靈啊，唔係咩？即係其實同頻共振，乜嘢類型嘅人就會接觸到啲咩嘢？可能有一啲人就會頻率好低嘅，咁佢就好容易成日見到一啲因為我哋呢個世界陽間同陰間係重疊嘅，喺同一個世界嗰度。如果我哋人嘅能量或者能量等級或者頻率好低，低到一定嘅程度，就會見到陰間嘅嘢。呢個就係我見到靈體啊！有啲人呢就會覺得我見到靈體就係敏感人士、高靈人士，就係我有陰陽眼。其實有好多嘢咧，我就會覺得你自己嘅運程咧，時運低到咁嘅情況，話自己有陰陽眼都幾得意嘅。咁所以我哋要有智慧去分析呢一件事。最恐怖就係嗰啲低靈啊，因為你個能量場都咁低咗，所以佢哋其實佢哋好中意扮神啊、菩薩啊、嗰啲佛啊啲咁嘅嘢，再唔係啲西方嘅咩天使，我聽過幾百次咯。即係我想講啊，其實咧。你可能一兩次咧講簡單嘅嘢係準嘅，咁樣啊，係咪你屋企點樣啊？係喎，真係咁樣樣。其實咧，對於我嚟講，通靈係有層次嘅，比較高層次嘅其實係好難嘅，因為你首先你要靜心，你靜心係咪？你打坐嗰陣時要到某種好高嘅頻率，而且係長時間，你先可以控制自己去接觸嗰一個高頻率，但係咧，你如果唔慣冇咁嘅訓練或者時間太短嗰陣時咧，其實係好難接觸到咁高嘅頻率。我覺得通靈係可以控制你，所以我見到好多係咪可以同靈傾偈，又佢哋控制唔到，個靈一嚟係咪佢就要講嘢咯？所以我覺得好怪啊！你做咩我嗌佢哋走，佢就走啊？首先咧，第一咧，我覺得咧，每個人咧都係要互相尊重。如果喺佛教嘅角度，我有身體，我係眾生。佢哋過咗身嘅冇身體嘅，都係眾生。點解我叫佢嚟就嚟？點解我叫佢走就走？其實呢個世界呢，就唔可以咁嘅，呼之則來，揮之則去。咁係唔係可以咁樣？我唔係高過佢，哪怕我能量高或者能量低都好，我點解可以凌駕一個靈魂？可以咁樣咧？唔係嘅。首先唔係自己去同佢講啊，我同你講數。其實某程度上啊，我相信啦，呢個世界上咧有一啲有能力嘅人，無論係天使或者係講神佛菩薩嘅人，都有機會係有出色有勁嘅人。但係我哋如果有心嘅話，你要係去了解邊一個先係啦，咁樣，而唔係淨係聽你講話我好勁，你就要信噶嘛，啱唔啱？咁同埋人咧，喺我嚟講啦，靈體同人係一樣，性格都係一樣。你叫我嚟就嚟啊，你叫我走啊走啊，點解？你好似命令我，而點解我可以命令佢？到而家我呢個咁嘅狀態，我做咗10年，我有幫人處理靈魂嘅問題、課題嘅問題、靈體嘅問題、祖先業力嘅問題，呢一啲，但係我都唔會用呼之則來、揮之則去嘅態度。因為我覺得大家都係一樣。佢唔會好似無端端揾你啊，話我有事要求。我係唔中意俾人打擾，即係我瞓覺嗰陣時，我會覺得哇，我瞓緊覺，你唔好嚟揾我。等我做事嗰陣時，你先好嚟揾我。即係我好鬼佬性格，我9點到5點做完工我就放工咗。其實咧，有好多人都問過呢個問題啊，就話啊，街道有好多眾生，有好多靈魂，點解你唔幫佢？喺街道見到佢喺度喎，因為我同佢，我覺得。大家都係生活喺地球上邊嘅一個眾生，啱啱？我同佢係平等嘅，我冇比佢高，我亦都冇比佢低，大家一樣嘅。咁但係我有肉身，佢冇肉身。咁啊，我喺街度見到佢，我會忽略佢哋。點解？就係因為我會覺得上天見到佢喺呢一度，或者俾佢有個機會仲停留喺呢個空間，就係因為佢有啲嘢冇做好，有啲嘢冇學好。咁如果我就夾硬去幫咗佢嘅話，我係阻止佢嘅進步喎。如果我阻止佢進步，我阻止人成長，我係
有一個業力要承擔嘅喎，所以唔係話覺得叻，我有能力我就要做啲乜嘢。你其實唔幫手就係最好嘅幫手，你俾時間去諗下啦。即係我講嘅嘢，我教完嘅課程，我講完俾你聽，我都要俾時間你消化噶嘛。你食完嘅嘢，你即刻飽咗咩？唔係㗎，你都要消化你先吸收到營養，啱唔啱？所以有啲唔幫手或者你俾時間人哋。係人哋呢一個咁嘅情況先可以學到嘢，先可以諗得通。你唔俾時間啊！我講完你一定要明啦。你表達能力再強都好，人哋吸收能力係唔係一個變數呢？你知我以前係咪有咁嘅執着？我覺得唉，講咗咁多輪都唔明啊！咁我下一次再講嗰陣時，我鬧佢咗。但我而家已經冇咁嘅執着咗。有時咧，我理解啦。有時我嗰啲學生有時講極都唔明啊。哦，可能佢未有狀態啦。咁我講一次、講兩次、講三次，然後咧我都會慢慢去提醒嘅。因為每個人嘅智慧唔一樣，每個人佢嘅背景唔一樣，每個人佢嘅過去或者佢嘅原生家庭經歷都唔一樣，導致佢而家有咁嘅狀態。咁我都覺得要俾時間去。時間如果運用喺一個正確嘅地方，佢肯去面對自己嘅話，時間就係可以解決一切。如果一個人執着唔肯面對自己，時間就係一個放大器。如果一個人有仇恨嘅話，你話俾時間去諗通咯，佢諗唔通嘅話，佢嘅仇恨就會越嚟越大，就會將個責任越滾越大，將個責任越推越遠，就唔關自己事。時間唔係一個淨化器，時間只係一個放大器。你明白嘅，你就可以解決問題；你唔明白嘅話，就會更加執着。我覺得我喺翻到嚟馬來西亞呢邊咧，我學咗最大嘅一個領悟吧。因為可能首先我喺英國住咗超過20年，即係我嘅思想層次已經好唔一樣咗，所以我翻到嚟會有某種執着同埋唔習慣，又甚至乎連食嘢我都覺得個口味唔啱，咁上下。所以我喺呢段時間咧經歷咗好多呢3年入邊，起起伏伏上上下下，同埋我覺得我學咗一樣嘢就係，即係我需要更加接納別人的很多東西，即係可能佢嘅成長時間唔係同我一樣。可能佢需要10年、20年，或者佢需要1個月。即係呢個我需要有這個態度，即係我呢個咁嘅態度，允許呢件事發生。其實覺察咧就係處理問題嘅第一步啦。咁樣即係其實我如果我要想改變我嘅人生嘅，首先我要睇到我人生有啲咩問題啊。如果我連承認自己人生入邊咩問題，或者揾都揾唔到嘅話，咁你點改變啫？即係好似我返學做試卷，我做錯咗一條題目1+2係等於幾呢？我寫咗4嘅話，咁我唔知道錯嘅話，老師又唔提我，同學又唔提我，我就永遠覺得1+2係等於4，因為冇人同我講㗎嘛。我覺得啱就啱咯咁樣。咁首先第一樣嘢，我要承認自己錯，我先會記得，我先會改。因為針拮到肉落肉，我先知痛，咁我先會識得改。真係好多唔見棺材唔流眼淚。點解當初你會去通靈之王？然之後你可唔可以講下咁啊，我嘅感受啊，同埋成個比賽。我記得最尾嗰幾集咧，你係講我今日狀態唔好啊，點解會講啲？咁我參加通靈之王之前咧，其實自己就膽粗粗啦，乜都冇，身邊有一啲朋友嘅支持啊，甚至係屋企人嘅支持啊，我仲同我太太開咗個地鋪去做呢一個行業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嘅，即係我知道我店係一個地鋪，地鋪唔係樓上鋪。即係嗰啲街邊街鋪。係啊，跟住啦，點解會有呢個咁嘅情況咧？就好似所有嘢都要推住我去行，我老婆又好鼓勵我，要鼓勵我運用我對自己最大嘅價值。我覺得我由細到大最大嘅價值就係我可以睇到人哋嘅前世啦，我可以令到人哋知道佢嘅問題，而陪同佢一齊去改變啦，然後令到佢個運係由依賴其他人而係外求嘅，變做可以自救啦，變做係內求啦，求自己努力啦咁樣嘅狀態。因為呢個能量嘅轉化呢，我老婆
經歷或者係見證咗好多，去鼓勵我。咁我嗰陣時就我哋一齊去開咗個地鋪啦，跟住去做下就俾人認識咗啊，就介紹我啊，你做到我效果好好啊，不如我幫你安排去上一個節目叫做就係唔科學。就係我第一個節目，係 ViuTV 嘅嗰陣時，跟住上咗一個節目啦，跟住好多人過嚟揾我啦，好多人識我啦。嗰陣時我已經係，我覺得我自己喺比較出名噶啦。咁之後呢，因為越做越多，跟住隔咗幾年之後啦，跟住聽到啊，接收到人哋講呢，就話啊有個比賽喎，因為我嘅態度就係，就好似一個運動員咁樣。如果我係跑步，我係田徑100米嘅，有個比賽，我有機會參加，係一個比較大嘅區域性嘅或者係國際性嘅比賽，我會想去參加，去證明自己。因為亦都有啲人會打擊我，喂，Dave 師傅，你已經好出名㗎咯，喂，如果你唔得咁樣點算啊？跟住我嘅態度就係，我如果唔得嘅話，我冇資格去做呢一個行業，因為有好多人會覺得啊，我做咗先啦，我齋講到出嚟就得㗎啦。但係我係為咗去睇下自己，同埋睇下呢個世界。因為我練功都係閉門練功，我唔理其他人，我就係知道我行我自己嘅路，我行正路，或者我行一個好嘅狀態，我好嘅發心，我做好自己。我控制唔到外邊嘅人點樣去做，但係我控制到自己點樣去做。所以你係冇拜師學藝，你係自己有學當然啦，密宗嗰啲佛教。我係開咗鋪啦，跟住咧機緣巧合識咗一個朋友，因為我個仔仔嗰陣時係推住 BB 車，一個去3個月，跟住有個朋友咧就過嚟同我講啊，你個仔好得意啊，跟住就傾偈喺街度唔識嘅喎，係啊，跟住跟住我就問我啊，你想唔想喺孤兒院幫下小朋友啊？跟住我話第一句係我個仔好得意，第二句我起唔起孤兒院，要捐幾多錢？我梗係唔捐啦，啱唔啱？我唔係傻噶嘛，因為我冇了解過一樣嘢，我就唔會去做。跟住啦，嗰陣時我已經係做緊呢個地鋪嘅生意啦，咁樣。跟住啦，我識咗佢之後，我就同佢講啦，啊，我有氣有力，我捐錢就唔好啦。但係咧，如果喺孤兒院要去做一啲粗重功夫，落手落腳去做，我願意。我咁樣同佢講。跟住咧，過咗1個禮拜左右啦，佢就打電話俾我。喂，你係咪可以去啊？而家要起孤兒院啦，你過嚟啦。跟住你俾個 passport 我，俾個證件我。跟住我就話啊，我心諗我都冇乜嘢俾人呃啦，我都冇乜嘢，有冇乜好驚。嗰陣時仲未有咩 KK 園嗰啲，冇擔心過。跟住我咪俾佢咯。跟住佢真係幫我買機票喎。跟住佢仲嗰陣時我都仲唔知嘅，佢仲同我講啊幾多點去嘅。佢仲擔心我放佢飛機，佢嚟我鋪頭接我，你篋喺邊度啊？接我，跟住夾坐的士夾我去飛機場。跟住我心諗，哇，點解咁好服務嘅？我唔識你嘅喎。咁但係即係我真係咁重要咩？跟住帶咗去機場，跟住咧就去到成都。我去到成都，我先知道係成都咁樣啦。去咗成都啊？係啊，成都。跟住咧就去住酒店啦。我話孤兒院喺邊度啊？佢話未到，但係我哋住1日先。跟住咧。住1日咪休息咯，瞓覺咯。跟住3、4點凌晨敲我門，起身啦，起身啦，起身啦。跟住3、4點做咩事啊？跟住佢話要上車，跟住我話去邊啊？去孤兒院咯，咁樣同我講。跟住我就跟住去啦，咁樣好攰咁，跟住佢上咗去，坐咗14個鐘嘅大巴，上到去一個山度，跟住就見到個微起建築當中嘅一個孤兒院啦。咁樣喺一個藏區嗰度啦，咁我就係啊，成都出邊嗰度係有藏區，我有去過。咁跟住我就喺嗰度嘅見到，哇，個石咁大嚿，我話我有力氣啫，但係冇辦法搬㗎啦，呢啲咁嘅情況。跟住我先知道，原來佢呢個組織啊，做呢一件事係一個藏區嘅活佛去組織啊，佢要整一個孤兒院出嚟，幫到更加多嘅人。咁樣去做啦，跟住我覺得啊，我冇宗教喎，我教學係能量喎，點解你話佛教？我都覺得好似唔係幾啱喎，唔好去，我就話我做好我自己嘢就咁樣啦。但係嗰個活佛第一句見到我，第一句就同我講：你做咩㗎？跟住我就同佢講：我教能量嘅，我教能量。跟住佢就同我講咯：這個世界很多能量呢，有外星嘅能量，每個人都有能量。跟住我心諗。一個活佛唔係同我講神佛菩薩咩？
你同我講能量，又同我講外星能量，咁我覺得哇幾得意喎。跟住我就去同佢交流啦，了解一下啦，跟住了解到佢哋嘅理念啦，其實同我哋嘅理念好，到我嘅工作啊，或者我做人嘅理念啊，都幾似嘅，所以我就跟咗佢啦，即係歸依咗佢。跟住咧之後先發覺，我同呢個護法係同月同日出生，跟住我就到而家啦，呢8年啦咁樣，我就去幫佢去收佢嘅地方啦，佛學院啊、孤兒院啊、閉關房啊，呢一個就係我覺得呢啲嘢冥冥中嘅安排。而唔係話我發善心去做一樣嘢，而自然發生啊！好自然發生，但係我到而家唔知點解就發生咗呢件事。而識我嗰個人帶我上咗去藏區，冇幾耐佢同我講，佢做嘅嘢已經任務完成，跟住就離開咗佢嘅生命。咁真係㗎？係咁，我唔理啦咁樣，但係我覺得可能呢個經歷係我生命中嘅一個經歷，因為呢個都係好難啦。同一個活佛出生時間一樣，而同而且一個唔識嘅人帶咗人上去，可能係我命中注定嘅要做一樣嘢，或者係我嘅方向。我歸依佢，我呢個係我嘅心入邊嘅信仰，因為我覺得係同樣嘢同頻，我先會黐埋一齊。而我做嘅嘢，就係靠我以前由細到大學翻嚟嘅嘢，或者係由細到大我組織翻嚟嘅經驗去做呢一樣嘢。當然啦，你有啲人話啊，你靈體點樣超度啊咁樣，我嘅態度係理解佢，我嘅態度係開解佢，我嘅態度係俾時間佢，而唔係話我念一個經佢走咗啦。喂，趕走人嚟咩？咁點解你有資格會趕走人哋呢？係真係有神力有法力咩？我會覺得你唔尊重靈魂，就係咁樣。呢個就係態度啦。所以我人生有我自己嘅經歷，或者係我有自己嘅諗法。哦，可能佢哋係啱嘅，但係唔代表我係錯噶嘛。啱唔啱啊？或者可能我係啱嘅，亦都唔代表我係錯。佢可能有當中有啲嘢我哋唔知嘅，或者我當中有啲嘢唔知嘅。所以我哋唔了解一樣嘢呢，係冇辦法論證到。所以呢個就係我嘅人生經歷，我開鋪，跟住接觸咗一個活佛，跟住呢，我有個信仰，有個支撐，跟住一路做，跟住參加比賽，我唔怕輸，我唔怕肉酸，跟住呢，我覺得要證明自己，跟住我就去比賽，跟住當然啦，人嘅狀態有高有低，有好有唔好咁。人係會攰噶嘛，而我唔係借助外力咩請鬼仔啊，咩請神啊，我唔係借助外力，我係借助我由細與生俱來嘅能力去做呢一個通靈嘅比賽，或者面對呢個通靈嘅比賽，跟住我嘅行業、我嘅教學都係由乜都唔識嘅人教到有感應力，教到你有零感應力，跟住我教到有一個超頻嘅能量，咁。呢一個就係一個路途，由一個小白都可以教到嘅話，點解？就係當中唔係淨係我做到。如果我係天賦異稟，我教出嚟嘅嘢，可能未必你做到啫，我做唔到。但係我教出嚟嘅嘢，好多人都做到。可能大家都知道嘅，我有好多學生嘅能量都唔錯，但係有參加過比賽啦，好似福浩咁樣啊，福浩係第二季第2名啊嘛。因為有學生啊。係啊。哦，係啊，所以我引以為傲，唔係我講嘅，淨係我做到。佢係冇感覺，或者係由0去到而家攞第2喎。咁其實我會覺得個個人都做到，睇下你嘅方法係啲乜，睇下你嘅心態係啲乜，睇下你想唔想。如果你唔想嘅話，我教你嘢係學唔到。你啱啱講過要收錢係好定係唔好呢？咁其實我會覺得每個人都有自己嘅價值咯。即係如果我收嘅錢，你話唔想俾嘅話，咁即係你唔認同我價值。你唔認同我嘅價值嘅話，咁你揾我嚟做咩啊？呢個就係我嘅態度啦，啱唔啱？唔係有好多人會道德綁架，不過嗰啲書文我已經慣㗎啦。反正我覺得你每個人喺心入邊都有一個 affordability， 我唔知中文叫咩。即係你認為300、3000、30千邊個係值得嘅話，咁你咪嚟揀咯。咁呢啲睇緣分噶嘛，唔代表
即係貴嘅師傅就係好嘅，即係唔收錢嘅師傅唔好嘅。即係我覺得呢啲真係好睇緣分。有啲人真係冇乜緣分嘅話，就唔會接觸到我。其實講翻通靈之王，我印象最深刻嗰個係你，因為我覺得好特別誒，同我做嘅嘢差唔多，但係你又識講天語咁樣樣。So 我記得嗰一季咧，其實真係印象最深刻係你，同埋你個樣啊！我冇諗到今日你會坐喺我旁邊同我傾節目啊！我冇諗過啊！呢個緣分啦，啱啱係因為我自己教學啦，我嘅學生馬來西亞、英國啊、加拿大啊、澳門，好多其他呢個世界好多個地方都有我學生。有時我哋去上完堂啦，有時會過嚟做練習啊，要過嚟做一齊啊，或者係再進步啊，或者係分享一啲心得啊。呢一啲我都會可能周圍走，我個學生都好多遍佈呢個世界。但係我好感恩嘅就係我嘅學生都係好想學，好有心，好想去進步啊！呢一個就係我以我嘅所有學生為榮，或者係一個好安慰啊，好好嘅。咁樣嘅情況，所以我今次過嚟咧咁啱咧，就係一個團啦，同同學去練習啦、分享啦，跟住啱啱又識到阿 Alicia 啦，跟住就有呢個機會。我感恩我嘅人生係好順利，或者係有好多嘅機會，因為頻率你個人係點樣，就會有黐埋啲咩人，咁樣就係機會點都係一樣。好，我哋都傾到咁上下，多謝晒你。我同你其實即係上個星期食飯嗰陣時，我覺得我有好多嘢仲要學習。首先我覺得，身為一個老師，我並冇做到好好一個老師嘅榜樣，因為我一直都係一個好自我嘅人，可能我真係好喺外國長大，好中意自由，跟住我無端端好似因為命運嘅安排啊，翻到嚟要開始啊為人師表啊，要有啲狀態，甚至乎講嘢又唔可以咁樣，我覺得好辛苦。但我見咗咁多老師之後咧，我已經覺得啦，下次如果要做老師嘅話，點都要檢討下自己嘅行為啦。因為譬如話鬧粗口啊，我真係呢個係咯，我覺得我哋再加上係用差唔多係同樣嘅方式去通靈啊，或者接觸靈能量呢樣嘢，我係好想同你學習啊。因為你點都算係前輩啦。我可以話我由細到大有咁嘅天賦，但係因為我自己本身嘅全職並唔係做呢個，我係3年半前翻到嚟馬來西亞先機緣巧合咁，而家先做我全職咁樣啫。所以可以話我喺呢個道路上都係一個小白，所以希望你多多指教，大家多啲聯繫就得啦。係啊，下次有機會去香港，可唔可以同你一齊探靈啊？我唔去探靈，因為我覺得即係冇打擾人哋啊嘛，人哋存在都有佢嘅道理，就係咁樣。咁同埋我覺得係大家都係緣分，大家都係一個交流。雖然咧，我今次可能係一個導師嘅身份啦，或者係過嚟分享啊，或者係過嚟練習啊，但係喺課程入邊我都學到好多嘢。即係每一日每一個面對嘅人，我都係學緊嘢。唔係話我係師傅，唔係話我係導師，我就唔使學嘢。我都係學嘢，因為學到嘅嘢係你嘅人生。我教嘅係一個課題，我教嘅係一個工具。我學到嘅嘢係我人生嘅經驗，或者係一個感受。呢啲就係我好感恩，每一日都有唔同嘅人認識到。咁我相信馬來西亞嘅觀眾都希望你多啲翻嚟馬來西亞度見下大家嘅。咁有機會我哋再請Deb師傅上嚟我哋嘅節目啦。好啦，就到呢度啦，thank you，拜拜。